客始終好多人。今日係搭嗰架快速車。之一。咁啊，全部都係旅客啦。咁頭先我行緊路睇緊手機嘅時候咧，咁嗰度有個戴緊口罩嘅阿叔啦，一抬頭咧，佢隻手已經喺我嘅塊面前面，即係佢意思即係話我睇手機周圍行路會撞到人咁嘅意思。佢冇一拳批落嚟都算係咁啦。咪算啦，我回頭笑嘅時候，佢直情係又係回頭去啤我咯。冇辦法啦，大家都明白嘅。Uy, Ricky, cuidado, hombre.咁未行到2年版咧，已經見到伊藤左右為門。咁啊，宇治嗰度通常咧都係即係逼爆人啦，個個人都喺度排隊啦。調翻轉咧，嗰啲人係京都咧就可能有其他目的，所以咧而家都係幾點啊？而家係12點。今日會陰天，同埋咧話2點會好天。咁啊，所以可以喺度試下先啦，好似有得食啦。咁我而家去攞嘢先。呢個70幾蚊，1580 yen。咁橫掂你食 lunch， 咁可以中間去攝啲嘢先。睇下呢個櫻花。
东山鱼汤，五中海鱼汤啊，那个高台寺啊。那不是不是在走这个？上次你那个不是高台寺有来吗？有一个啊，你不是真不是有一个鱼头，然后但是就是迄高台寺来的。哦，安尼啊。系啊。哦，那个法官，哦，那个。拍照来，你转过来，转过来，对，你们转过来。三楼举啊。他只传给你那个那一天的春店而已，他有很多其他的。哦，business。好啊，你去找啊。没问题的。ドライコーヒー3本。英語正しいの。だけど話してみたら楽しい。でもいざとなったら何も出てこない。ご注文いかがですか。
其实是不错で、明日ゆっくり起きようや。そうだね。そうしよう。好。兩間咖啡店拍住，好多都好早收，太多競爭啦，間間都做咖啡。咁由於呢間呢就係收22點嘅，咁即係大把時間啦。咁大把時間唔搞啦，喺度坐下算。엄청 옛날부터 이랬어. 그러다 보니까 저번에 친구들 남는 게 진짜 어렵고. 아, 근데 그 억지로 먹으라고 말을 못하는咁而家呢就係6點51分，咁呢就飲完喺中奇丁飲完咖啡，咁而家都未肚餓嘅，因為3點先至食 lunch。咁呢度呢就見到啲咖啡店呢都仍然係有啲都開緊嘅，有啲都即係呢個區域呢好靜，但係呢裡面呢又有啲人喺度逗留緊，飲緊咖啡嘅。咁今日係星期一啦，咁啲人都唔係話好趕咁樣咯，呢度啲人係比較休閒啲。咁我頭先嗰間餐廳就有啲韓國人，亦都有一批日本人。咁都有少少外國人咁樣啦。咁而家行返去中奇丁嘅地鐵站啦。咁諗住去返東梅田嘅，咁想睇下嗰個食道街，定係我而家行嗰個天五中奇通商店街呢？好糾結啊！好啦，再諗下先。咁啊，及下人哋嗰啲。佢有啲 logo 都好熟嘅，同埋平啦。隻腳痛到咧，痛到唔想影，但係咧唔影咧，第日又唔係好記得。有大阪燒。有人排隊添喎，同埋先落單先，嗰啲都係大阪燒。個個都玩啲直播嗰啲咯。唔知咧，
門口嗰間咧，即係都係排晒隊咁樣，始終都係。呢間西餐，我最怕呢啲，哇！呢間排晒隊，呢個轉角位咁樣，好多立食喎，好幾間都立食。都好平，都係垃圾嚟㗎。呢間有得坐，係食咩嘅？食啲魚生啊，飲個啤酒，2、3嘢食晒嘅喎。啊，咪應該係返大院上面嗰間咩九有為梅關意粉食咧？呢啲真係過場，食2啖又轉去食其他嘢。呢個歐風料理，佢仲喺上邊喎。上面點樣落返去？上面咁靜嘅，上面靜得滯。我其實望一望，食嘢都係未必食。哇！佢啲意粉就咁一塊扒都成2300蚊，佢會收得貴咗少少。佢嗰絕意粉咧，用少少咁樣。呢度有個 coffee biscuit。全部都係垃圾喎！啊，咪應該係返大院咧。啊，隻腳好痛啊！係咪應該轉場咧？為咗我隻腳嘅安危，先去咗大院先啦。哇！出邊好凍，死啦！大院點走咧？我要好似你頭先講返到去起步點先。元朗呢邊咧都係嗰個美食街，新大阪，聲稱新大阪，但其實唔係新，係好耐。呢間其實我做個 research 係有諗過嘅，佢裏邊可以食煙嘅，好似係。歪絲啊！
佢有早餐食嘅，係啊，7點鐘至到晚黑11點。我有諗過嚟食早餐，不過諗下啫。中華蘇爸喎，江湖前主江，呢間好似都有少少 OK 嘅。話佢嗰個麵飯啊，319 yen，話佢以平為主打喎，我唔食嘅。好似都得一平嘅，超平位，超人。好勁啊！好勁！以平嚟做招來，好轉場可能去大院啦。我熄咗部機先。呢個160 yen 喺個餐裏邊加落去。咁呢度環境咧，我覺得好舒服嘅。佢又有吧台咯，佢又唔係好逼。呢個大院樓上第2晚有，而家係第2晚上咗嚟食啦。卡雲，咁因為好食啊，值得去記錄下嘅。佢都係1500 yen 2碟意粉。咁啊，加埋汽水同埋加埋沙律，而家係2000 yen 度咯。OK 嘅，我覺得好味同埋飽。